澤美麗同享健呢匹馬都可以話越老越可愛喎，今場都冇俾到啲驚喜你咧？好驚喜啊！因為今日初初諗都應該會有啲撐市嘅，因為舊年上一屆我哋跑第二噶嘛，咁應該1800都得嘅。但係今日睇完頭嗰7場賽事，其實冇一隻馬係咁後上嘅，都係喺前邊咁樣，即係變咗個信心係冇咁大咯。但係Tony就話隻馬 fit 嘅，佢話都係咁跑啦，唔好改變個跑法啦。同埋隻馬始終都係由佢個級數，佢曾經都喺一級賽度跑入前面。咁啊係，佢其實呢隻馬咧，佢呢隻馬唯一一樣嘢咧，佢成日跑啲2、3級賽咧，佢通常因為以前係高分嘅，所以長期都孭135磅。其實135磅對佢有影響嘅。上嗰屆佢都係孭好重磅嘅，我記得都好似係135磅，所以佢又係輸咗個磅少少。但係今年咧，我哋就129磅，變咗係爭好遠。今場會唔會都係阿潘頓揀錯咗馬？因為潘頓好多時都會同你哋美麗喺一齊合作。我諗都唔係嘅，我諗阿潘頓，我哋即係不嬲都好多時合作。但係我諗阿潘頓太多側身馬騎啦，佢都好難分身。呢匹中心鐵馬下一季都轉9歲啦，其實佢會唔會繼續都喺賽場度上陣咧，郭生？嗱，本來咧我哋就計劃咗跑完呢場，即係如果即係唔係表現得咁理想，我哋咧就會當係季尾嗰場一班嘅1600咧，就係當係榮休㗎啦，當佢。咁但係而家Tony頭先喺度好似講笑咁講話，唔好退啊，唔好退啊！隻馬原來仲有嘅，仲有咁我諗，如果有咁嘅表現，俾啲機會去跑埋下一季咯。我話預祝呢匹馬下季有繼續有好成績，恭喜晒郭生，恭喜晒你。好，唔該。感謝你，thank you，thank you，多謝。thank you。